好啊，開心啊！好但係其實我冇欺騙佢感情，係佢自己會錯意啫。係啊，就係咁。所以我冇罪名㗎呢個。 OK，好啦，跟住到邊啊？呢個算你啦。好，到 Kelly 你哋啦，係再揀選一個。咦，又關你事咩 Yumi？幫我。我冇糟質過。好，仲有 Kelly 你都揀一個好唔好啊？ Kelly 到你啦揀。你啦。逆風挑戰會勝利嗎？情況可比你飛天爆炸，特工的工作要洞察，人性犧牲會否將他嚇怕？數據化分析你的角色，從心理測試當中找一找答案，怎麼會得出